你而家睇紧嘅系大爆死。Yo， 欢迎翻到嚟大爆死嘅开箱时段。今日要同大家玩嘅系麦法兰 DC Multiverse Superman 同埋 Robin King。咁上一集咧就同大家玩咗同一个 wave 嘅 Wonder Woman 啦，同埋 Batman 嘅。咁啊，今集咧就会玩埋剩低嗰两只，同埋砌埋只 BAF 嘅。好，唔讲咁多啦，即刻开始嚟玩先。好，我哋首先咧就玩咗呢个 Superman 大超先啦。咁啊，其实啊 Superman 咧就小配件咧就梗局嘅，咁就呢一个都唔例外啦，一个烂鬼地台啦，卡啦，同埋一对手型嘅啫。咁我哋而家睇咗个样先，话好似丑丑地样个顶，哇，好丑样啊！黐线，呢只个面上坚唔得，肥面死小孩咁啊，唔系 ，sorry， 我修正，因为肥面师奶咁啊，喂，好唔得。嗱，撇除个发型咧，我觉得系有少少似史泰龙嘅，尤其是嗰种擘起个嘴嗰个嘴脸咧，有少少史泰龙嘅感觉。喂，但系。Overall 真係好似一個肥師奶，搞不撚掂喎呢個，再加埋佢呢個咁嘅暴經雲頭咧，其實我真係唔太喜歡。不過就咁，唔喜歡就還唔喜歡咧。不過大家都可以見到佢嘅髮型咧，那個雕工其實係幾仔細嘅，即係嗰啲頭髮係做得好仔細啦，大家可以見到。但係哇，屌個頭髮靚有咩用啊？個樣真係醜到核爆喎！咁啊，呢邊手係有少少似一個係咪其實我唔係好清楚記得佢咪中咗呢個反生命程式咧，所以隻手變到有少少呢個 dark side 嘅感覺咧啊。咁啊，呢邊有個鐵蓮花咁嘅物體咧，就有 Superman 嘅 logo 啦。呢邊係普通人手嚟嘅，咁樣咧，哇，好巨啊！佢個巨龍。转晒个巨龙位，好劲喎！啊，有啲料到喎，真系俾超人吉一吉，即系飞到外太空嘅真系。咁啊，侧边咧有条铁链嘅，咁啊呢个铁链系软胶嚟嘅，咁啊应该唔会太阻碍佢嘅活动嘅啫。咦，咁对鞋嘅造型都几靓喎，几多叮叮氹氹喎。其实咧，我觉得麦法兰咧出呢个 Death Metal 嘅系列系几啱佢出嘅，因为其实有啲角色部分嘅造型咧系好有 Spawn 嘅味道。好，咁然之后就试下啲可动先。好，大隻肥师奶，咁就啊个头可以360度转嘅个波装啦，咁就得上波装嘅啫，冇下波装嘅。咁呢度有個 butterfly 裝啦，因為冇個袖口遮住咧，所以咧嗰個活動效果咧係比較顯著嘅。咁呢邊手都係嘅，但係呢個有個袖口就遮住咗咯，咁啊個感覺啊冇咁顯著啦。咁就呢度可以360度轉啦，平舉，跟住 double 裝。咁個拳頭咧呢度係一個顯著啦，哇好實啊，因為個裝好鬼巨大，同埋可以旋轉啦。好，咁個腹呢度咧係一個波裝嚟嘅，咁就下盤呢個位都係啦。咁我哋頭先咁講啦，鐵鏈係軟膠嚟嘅，所以咧就都唔太頂活動嘅啫。咁就條底褲位都係軟膠嚟嘅，同以前一樣啦。咁就哇，好實呢只啲關節做乜鬼事？哇！咁啊，呢個個膝頭哥係 double 裝嚟嘅。喂，但係咧呢只啲 QC 咧做乜鬼事啊？啲膠嗰啲衣咧好似剪唔正咁樣。咁就腳掌喺個 hinge 啦，前面呢度可以咁樣接嘅。啊，成唔記得試打橫開呢、這、一個？又未到老江湖嘅，但係都擘得好大咯只腳。大概咧個可動方面咧就係咁樣啦。而家咧就換咗個手型啦，怪怪地啊！點解超人要擺一個架勢架式咁樣？而家咧個感覺咧好似咧睇星矢咧同啊 ，Pegasus Lucy King 之前嗰啲架勢咁嘅款咧，咁但係好似有啲唔襯咯。其實可以唔擺架勢嘅，就咁攤大隻手都可以嘅。好醜樣啊你！下隻羅賓王 Robin King 唔係我哋認識嘅任何一位羅賓。而是布斯韦恩本人，这个宇宙的布斯韦恩至少就暴力成性，嗜血如狂，
有一日啊，布斯韦恩同佢嘅父母喺戏院离开嘅时候咧，喺后巷就遇劫啊！呢个布斯啊，不单止冇惊啊，更加盛赞呢个贼人咧拣枪嘅眼光非常独到啊！贼人疏于防范，就咁就俾布斯用佢嘅接刀啊捅死咗啊！布斯啊，更加拎咗贼人嘅枪咧，就枪杀自己嘅父母啊！咁样警察嚟到嘅时候，梗系相信呢一位小朋友系无辜噶啦。但是他的管家阿福深知道其实三个人都是布斯所杀，不想少主一错再错，于是阿福大义灭亲，向这个哥顿局长告密。来到韦恩大宅的哥顿局长当然就白白送死了。最后布斯更加穿上自己整的新制服就追杀阿福。布斯亲手杀死了阿福之后，黑暗世界的痛苦之王罗宾王就此诞生。好，然后呢我哋就玩好多兄弟都几期待嘅一隻啊 ,Robin King 啊，罗宾王啊，罗宾王啊。今日配件方面呢得一对手型嘅啫，咁啊都係地台加一张卡咁样啦，冇乜特别。咁啊但隻 figure 呢就好似都做得几靓，我哋近啲睇下啲 detail 先。好，哇个样系好狂气喎，但系咧嗰个皇冠咧做得有啲核突啊，嗰、那个分母线咧劲明显喺正前方咧，呢、這个就唔太 OK 嘅喺我心目中。不过即系碍于佢嘅价钱啦，我都勉强接受咗呢样嘢啦。咁佢咧就戴咗啲应该系类似铁链咁样嘅嘢嘅头饰嘅，咁嗰个质感咧都做得几好嘅。是不是那些叫什么锁链夹那些 fan 来的，这样呢他的膊头一阵毛毛啦，那就有了一些金属紫色的 highlight 的，都挺漂亮的那个质感。那望落去都几似那些羽毛的感觉的。那样个身呢不知道是不是用回之前 Damian 的帽呢，那么一阵间对比一下啦。那个手啊完全新规造型啦，那好似哇个手套生青筋咁，是什么一回事呢？那啊再睇睇先，成隻嘢咧，我最欣赏佢件斗篷啊，因为你隔住个荧光幕望咧，真系有啲似布嘅感觉，特别系咧佢咧啊，唔知呢度睇唔睇到咧？呢啲位咧，大家可以见到咧，佢零舍疏啲嘅嗰啲格，有少少直头系透到后面嘅感觉噶，即其实真系几有一块粗衣麻布嘅感觉，我觉得呢个质感做得非常之好啊！好，咁就试下啲可动啦。咁、那个头呢都唔算太左嘅，因为佢嗰个头饰係软胶嚟嘅，都 OK 喎，唔会太左到佢喐动。佢啲铁链下面都有做到耳仔喎，又係会偷懒添。咁就平佢啦，但係啲毛毛呢就顶住晒㗎啦，咁就死咗条心啦。咁呢度有个 cutting 可以旋转啦。咁就呢度係一个single装嚟嘅啫，同之前隻罗宾係有啲似嘅。90度左右啦，咁、那个拳头都系牵出啦，同埋有个旋转啦。嗱，吸收咗上次嘅经验咧，我就知道咧，佢里边系有个关节嘅，但系喐咗嘅幅度咧，就同冇喐系冇乜分别咯。嗱，大家听下啲声，系有突突一下嘅，咁啊喐咗，但系都冇乜分别嘅。咁哇，呢、這个只脚唔知做乜鬼劲松啊！啊，咁啊可以踢腳啦，咁啊擘大就冇乜幾多嘅，一個裙擺就頂鬼住噶啦。咁就哇個帽係咪有啲咩問題，用到好似骨折咁樣？哦，呢度有個旋轉嘅 ，OK， 即係呢個小腿呢個可以旋轉嘅。咁就升高裝嘅啫，但係有啲廢鋸喎，呢度牽出啦，同埋有個旋轉嘅。咁可動就係咁啊。好，咁而家咧就将过往出过嘅两隻罗宾咧就摆埋一齐比较一下啦。咁高度咧就相若嘅。咁大家可以见到咧，其实咧隻罗宾王咧就系戴米安改帽嘅。咁就大家可以见到，其实成个身啦，即系胸啊，去到裙啊 ，bell 都系咧一模一样嘅，只不过改色嘅啫。咁手臂一样啦，咁大髀都一样嘅。反而對鞋係新規嘅，我開頭以為應該會共帽共到尾啦，啊又唔係喎，即係咧戴馬鞍係綁鞋帶噶嘛，佢咧即係羅賓王咧就會有啲皮帶扣咁樣啦，貫徹翻啊呢個死亡重金屬嘅感覺啦。面相方面啦，嗱始終我真係覺得呢隻係真係做得無敵嘅，呢隻嗰個略嫌欠缺一啲力度咯，我覺得個雕刻方面。又未算好好，但亦都唔係太差嘅啊。咁老实说呢，其实我自己呢就唔太喜欢罗宾王呢个角色啦。
即係有啲雷聲大雨點少，因為咧其實咧，好似我之前嘅簡介咁講啦，其實佢係即係一個負數世界嘅布斯韋恩嚟嘅，咁啊做咗Batman Who Laugh 嘅其中一個羅賓啦，咁但係即係喂，其實咧個角色一嚟咧就對個故事嘅進展完全冇幫助啦，即係其實每一集都出嚟插科打韻嘅，就好似好勁咁樣，但係其實又冇乜作為咯，咁。自己獨立嗰一本書又喂真係得純獵奇嘅啫喎，即係玩下點樣虐待啲英雄啊咁樣成就故事又真係唔太吸引嘅。咁唯一令我最深刻印象就係 Death Metal 好似林拉屎嗰期啊，俾正版嘅老爺串咯。我哋全部都係 Batman， 除咗你呢個小雜種之外，咁喺呢個係俾人串呢一下係令我最深刻咯。咁其實條友係會真係冇乜豐功偉績嘅啫，我麻麻地呢一號角色，即係比起Batman Who Laugh 又或者其他唔同版本嘅 Batman 嚟計咧 ，Robin King 呢個角色係塑造得幾差，好流於表面啊，全部嘢都啊，大概就係咁啦。最後咧，我哋就玩埋呢個 BAF 啊，只要大家買齊四盒啦，即係呢個 Batman 啦、Superman 啦、Wonder Woman 同 Robin King 咧，就可以砌出呢一隻。BAF Dark Father 暗黑天父啊，亦即係呢個叫做 Dark Side 版本嘅蝙蝠俠啦啊。咁其實咧呢條有個起源故事就非常之簡單嘅，係又係其中一個負數宇宙嘅蝙蝠俠，咁就成功咧就打退咗呢個達克賽德啦，更加就拎咗呢個反生命方程式之後咧，因為受到呢個反生命方程式影響咧，咁就即係都變到好似 Dark Side 啊、達克賽德啊，咁啊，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呢個老爺咧已經係變咗好似 Dark Side 咁嘅膚色噶啦。咁樣咧，佢亦都稱霸咗佢自己嗰個宇宙嘅天啟星啦。咁就將全部嘅天啟魔咧，就變咗做羅賓魔咁樣咯。又係一個雷聲大雨點小嘅角色啊！第三期講到呢個傻佬幾勁幾勁，捉曬全部英雄，屌一放翻阿大超出嚟，一拳啊焚咗佢出外太空嘅廢豬嚟。唔講咁多啦，睇下啲 detail 先。咁其實個嘴臉真係好有 Dark Side 嘅風格嘅，又係嗰啲紫色溶溶爛爛嘅皮膚咁樣啦。嗱，但係亦都即係有好似其他版本嘅蝙蝠俠咁啦。始終我係有保留到蝙蝠俠嘅特徵嘅，但係呢個就保留得比較多咯。你見成件制服都其實都係蝙蝠俠嗰件衫嚟嘅，咁就加咗啲釘釘啦。哇，勁吉呢個，大家玩嘅時候小心啦。咁就係啦，佢連啲袋都有保留到嘅，唔知做乜鬼。咁成隻嘢咧係幾靚嘢都幾有霸氣嘅，同埋嗰啲質感真係做得幾好嘅。不過有個位咧就真係幾投訴嘅咧，就係咧睇下先。嗱呢個角度其實都睇到少少嘅，大髀同小腿嘅灰色咧係有啲唔夾噶。跟住咧你會又會見到咧個胸啦同腰嘅灰色咧係有少少落差嘅。咁我呢個我有啲唔係好明白點解會做到咁樣啦，呢個有少少令我拗頭嘅又係，不過都係算啦，即係將貨就價啦。咁同埋呢件斗篷呢唔知做乜鬼呢，哇鱷魚皮咁有少少癲囉，即係我覺得呢一個質感係有少少 over 咗嘅個感覺係。好，而家試埋啲可動啦，咁就頭呢就波裝嚟嘅，咁就一定知道啦，因為我砌落去㗎嘛。咁個腹啦呢度就可以旋轉嘅，都幾多嘅有個幅度，但呢個位呢呢、這個 cutting 個位有少少唔美觀囉。咁就腰都可以旋轉嘅 ,ok。咁就腳啦可以踢高啦，咁都係啦，同系列全部嘅底褲都係軟膠嚟嘅，所以都 ok 嘅踢得。咁啊 double John。咁就同其他一樣嘅啫，其實呢個都係個 hinge 啦，腳尖就有個關節咁樣，其實都幾似嘅嗰個規格。但呢個幾犀利喎，哇！估唔到佢係全系列最老江湖嗰隻，哇！勁喎，呢個有少少手咧，就呢度有個旋轉啦，咁就平舉多啲啦 ，OK 嘅 OK 嘅。咁樣咧，嗱呢度有個 cutting 可以轉嘅。呢、這個好鬼蠢啊 ，single joint 嚟嘅啫，哇！但系咧喐呢個位咧好鬼痛，俾啲釘吉到 high high。咁呢度係個 hinge 啦，就可以旋轉添嘅。咁啊，活動方面咧大概就係咁樣啦。
咁樣其實撇除咗一啲追唔到色嘅地方咧，我都覺得其實幾靚嘅，特別係個頭雕做得幾全神嘅，我覺得啊呢只係正正地嘅。唯獨是要投訴就係佢冇把槍咯，因為如果大家記得第三期咧，佢一槍就打瓜咗啊，唔係 ，sorry， 修正，佢以為自己一槍打瓜咗 Batman 噶嘛，咁樣佢連把槍都冇把，就好似弱雞啲咯。好，跟住咧就係呢個大細比較啦，咁高成個頭嘅都可以啊，咁好似大漫畫裏面好似再高少少嘅，咁其實麥法蘭好幾隻 BAF 都有呢個問題，就係、是、好似就算高得嚟咧，但係都好似冇漫畫裏面咁高咯，呢個係有少少可惜嘅。跟住就重現翻第三期啊，哇，好耐冇喐啦 ，Let's Rocket， 哇哇！系啊，漫画里面就系咁样一拳就打走咗佢啦，草草了事，黐鬼线。好，咁啊呢一 wave 咧就玩晒啦，咁就一套四隻，咁可以砌一隻 BAF， total 五隻 figure。你话质素咧系有，我觉得系有少少比上一两弹咧系冇咁仔细啦，冇咁令人惊艳嘅，但系都不失为一套好玩嘅玩具嚟嘅，即系百零蚊货仔会一隻。特別是 Wonder Woman， 我覺得是令我有少少喜出望外的，本因為本身完全沒有期待啦。咁隻 BAF 咧，亦都係一個唔錯嘅 figure 嚟噶，啊，真心是 OK 嘅。咁樣唯獨是隻超人的面相就最鬼樣衰咯。咁啊，出邊都是170至200蚊隻左右嘅啫。如果覺得冇需要齊套嘅，就可以散賣啦。我覺得這個麥法蘭的 DC Multiverse 咧，就比起孩之寶的 Marvel Legends 咧，係人道的地方就是一佢唔使買好多隻就砌到 BAF， 呢個是圖克麥法蘭老人家應承過大家的。二出邊亦都唔一定要捆綁式銷售咧，因為貨源都充足啊。因為佢係每一盒獨立一箱，唔似 Marvel Legends 係啱啱好一 set 就一箱，多一隻垃圾咁樣，唔係嗰個 packing 啦。咁就變相每一隻散賣嘅機會都係比較高啊！我覺得呢一樣係幾值得欣賞嘅。咁但係咧，其實我開始有少少擔心就係咧，因為其實如果我冇記錯啦，麥法蘭係簽咗兩年嘅 license 嘅啫。咁就今年咧，應該係已經係第二年嘅啦。咁佢出嘅角色人物咧，又唔係真係算好多咯。即係仲有你話可以數得出好多好多唔同嘅角色係未出，而大家好想要嘅。咁希望可以續約啦。但係出面就我見網上就有啲訂單圖咧，就無厘頭就出翻之前 DC Direct 未出嗰啲。究竟係咪 DC Direct 會復活咧？死者蘇生咁樣成咧？即係呢個就大家就睇下時態發展會係點啦。但係我都其實幾想麥法蘭可以續到約，咁啊繼續出 DC Multiverse 呢系列，因為其實儲咗兩年啦。我覺得係質素係唔錯嘅，同個價錢係成正比嘅。咁我呢個我覺得係令我買得舒服嘅。我就好唔希望突然之間就話，我兩年之後咧就簽過第二間啊！你知 DC 低能噶嘛，有啲決策上面。咁啊，今集啊大概係咁啦。咁啊，下集再同大家玩個其他玩具啦。係咁先，拜拜。